歡迎大家嚟到查小欣嘅 YouTube Channel 紅茶館。我哋今日咧有陳曉東，東東。喂，張學友啊，半百之年啊，即係佢10年前咧做咗100幾場演唱會啊！你而家係咪又想咁啊？喺6月19號開始。哎呀，俾我講中咗係嘛？我而家盡量啦，係因為而家做演唱會，而家我哋 book 咗呢場。我而家目前咧，我自己就係面對啲目前嘅嘢先。後邊嗰啲嘢咧，我完全 unknown 㗎啦。係。心態同以前都改變晒，即係唔會話期待太 far off 嗰啲嘅嘢。係啦，即係暫時就係 plan 到6月19號，開咗 Neon Reflection 先，係啦，係入行30年紀念演唱會，係咯，係。咁你回首呢30年，有邊啲人係騙咗你一輩子？咁又冇，係咯，幾好彩，冇，係咯，係。我邊有咁容易俾人呃啫？咪就係咯，你洞察力強。唔係，即係呃好短嘅時間，係啦，然後好快就會。咁呃你乜嘢咧？呃你錢啊，感情啊？唔係因為咧，譬如因為我係處女座啦，即係我又會比較容易相信人嘅，係啦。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又係屬於嗰種咧，其實我係會刨根究底嗰啲喎。係啊，係啊，當然啦，因為即係我表面好似我好似好好相遇啊，跟住講咗我好咩都好，係啦。咁啊有啲人就會 take 我 kindness as 我 weakness 咯。但係其實咧，我又會發生咗啲嘢之後，又會俾我發覺到一啲真相嘅喎，真係俾你睇你就知㗎啦。係咪啊？你 check 咗係咪咁咧？梗係咁啦。係咪啊？嗬！你呢個位係5啊，5係乜嘢啊？要自由啊，好固執啊，揾答案啊，乜嘢都要揾方法解決啊。係啊，得啦，靚仔啦，靚仔啦。咩啊？我知啊，阿卡維睇。嚇，OK，咁你個Neon Reflections 咧，點解你揀霓虹燈嚟到做你呢一個主題啊？咁啱咧，就係咧，我楊振龍，佢一路咧，其實2年之前我做緊佛山嘅演唱會嘅時候，幫你寫歌個位係啦，佢話：哎呀，不如我幫你整首新歌啦，不如整首新歌。好啊，咁啊，佢近排 send 咗20幾首俾我喎。咁你知佢快歌好多。咁裏邊20幾首咧，我就係揀咗1、2首啫。其中一首咧就係一個英文嘅 demo 嚟嘅，叫 Neon Regrets。你自己寫詞喎嗰首？唔係我自己寫詞。但係英文詞有英文有個英文詞喺度。但係英文詞唔係你嘅。英文詞都唔係我嘅。係啦，但係入邊咧個歌詞咧又幾觸動到我。因為我都睇咗啲歌詞。係啦。咁咧好似就係喺呢個30年入邊咧。經過咗好多嘅階段啦，有一啲感動嘅時刻啦，有一啲高光嘅時刻啦，亦都會有一啲總之唔同階段啦，有挫折嘅時候咧，有自己嘅 pick up 自己嘅時候，好似一幕幕咧，好似翻晒嚟，係啦，即係係啦。咁歌中嘅其中有一句説話就係Where are you now？ 不停喺度講 Where are you now？ 你喺邊啊？咁我就會回想起，即係咁多年落嚟咧，其實有一啲歌迷陪住我嘅成長。咁我聽住呢一個咁樣嘅英文版咧，就好似我喺度呼喚緊呢啲老朋友，係啦。我就即係靈機一觸，不如就咁啦。係咧，冇人話演唱會歌一定要係點嘅，我就。同埋我未唱過英文版喎，係咁你整首英文歌嚇大家，咁佢嚇大家，因為你翻書仔嚟㗎嘛。係啦，其實但唔係好多人知嘅啫，係咁我就喂，但係裏邊有一句嘅喎，我又跟住就做咗一首廣東版，揾咗灣文填詞，係啦。我知道邊首，你自己講啊。今天我們都會飛。嗰個係啦，同埋自我們消失的千萬里。係啦。OK，係咁，因為嗰個歌詞啦，講英文先啦。咁英文有一句 Were you just a phantom light 咗，即係你咪假嘢嚟㗎，幻象嚟㗎。咁你覺得即係有啲嘢係好似好虛幻咁啊？其實本身有咩唔虛幻咧？即係好時間咁樣匆匆咁過，你過咗去嘅事情咧，一幕一幕幻燈片咁樣。即係你話嗰個虛幻究竟係我嘅虛幻咧，因為係我嘅觀眾先係虛幻咧？即係我哋係咪啊？即係咁，所以就係話我都唔去問點樣係咪虛幻？總之我而家活喺現在啊嘛。係咯。OK。係咪當然即係呢個都有一個隱喻係啦。
嗱咁啊，頭先就好啦，你自己帶出咗個話題啦。你話你會睇翻你高光嘅時候啊，有挫折嘅時候。好啦，我哋逐樣嚟啦。高光嘅時候係幾時？逐樣嚟。咁仲係咯，你自己你哋都好清楚。即係你自己 flash。咁嗱，首先咧，我哋要明白，我哋有啲比較年輕嘅觀眾嘅，亦都有年長嘅，即係年輕嘅就唔知啦，年長就唔記得啦。咁所以你喺度同大家即係 refresh 一次啦。啊，你高光嘅時候啦。不如你哋講啦，係咯。不如你提翻，即係譬如你哋印象當中。咁你梗係你因為太多啦，你30年，你無端端咧，我自己講咧，我都好難。你驚漏咗係嘛？實係咯，我邊度講得晒咁多？你講我補啊，你講。係。你又推翻我波，又將個波俾我。我覺得我哋即係我就出生係一個即係好唔係即係叫出道於係一個即係唱片有實體嘅年代嘅，屬於都算係一個尾聲咯。係。咁啊接住呢一個尾聲咧，咁唱片公司都有好多個配套，有好多人幫我哋去做好成個 package。咁出嚟，包裝啊，咁有一個好 honeymoon 嘅時間啦，咁啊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又獲到好多嘅關注，咁亦都係因為偶像歌手嘅身份，咁你就會好容易咧就會有一啲關於偶像派嘅嘢嘅一啲花邊新聞啊，就會出嚟咯，係嘛？咁有時咧如果懶得去應對或者應對得唔好咧，咁你咪會係嘛？嗰啲嘢就會。有個影響啦，咁啊年輕啲嘅時候又會比較任性一啲啦。咁都應該嘅，即係係嘛，個個都係咁噶啦。都唔係應該嘅，不過咧係咯。即係唔應該，但係少不免，因為你都唔知自己原來係任性噶嘛，你覺得係咯。我係咁就咁噶啦，咁所以咁，但係起碼你而家知嗰陣時係任性啊，即係大個咗。其實而家都依然都有都有一啲任性嘅嘢。嗱咁，如果你做藝人，不過唔係嗰種。係啦，冇錯啦，係啦。即係你只可以話你而家係主觀，因為你已經有經驗啦。咁你有啲嘢你就會堅持啦。係啦。係啊，最堅持就係做歌嘅時候嘅標準。一定啦。因為你最知自己可以做啲咩㗎嘛。其他嗰啲嘢都基本都冇乜堅持，都唔係好堅持㗎啦。生活入邊嗰啲。係。咁你即係最滿意自己係邊一段時間？你諗翻呢，即係入行呢30年。最滿意啊！最滿意咧就係我自己有 breakthrough 同埋有成長嘅時候。係。反而咧往往就係我自己會發覺有一啲成長嘅時候咧，有啲 breakthrough 嘅時候咧，對我嚟講係更加 fruitful 啊！咁當然你話我哋喺外間睇到你最風光、你最紅啊，或者你最受歡迎啊，最好係嘛？嗰啲就梗係好啦，係咪？係咯。但係嗰啲往往咧可能會延緩咗自己嗰個成長添喎。即係反而係你比較低調靜嘅時候，你就覺得嗰個係你一個。因為你碰到有啲 obstacle 或者有啲瓶頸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去面對咗個挑戰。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咧，你一定面對前面有一個 obstacle，跟住咧你就要學識跨欄。譬如熄機啦，我換電話，我熄機，跟住咧我重新 upgrade 去一部新電話咯。係啦，咁你一路 upgrade 去 set 一個新嘅一個 version， 係啦，然後喺中間咧，我再匯聚自己嗰個 energy 再匯聚自己嘅 energy， 然後咧我從我自己個小宇宙嗰度咧再揾一個正確嘅觀念，係啦，然後去 manifest， 開始 manifest 啲叫做處理運作，係啦。OK，咁樣咯。咦，似乎啲手機要 sponsor 你個演唱會，即係又熄機又換機又 upgrade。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人係要一定要，你冇可能話你唔碰到一啲 obstacle， 你會自己無端端。係，但係你嗰個即係obstacle， 即係障礙啦嚇。咁你最大嘅障礙會唔會係即係一間唱片公司有一間唱片公司有一間唱片公司咧？嗰啲係都算，不過嗰啲咧都係一個外部環境嘅自然嘅變化咯，係啦，我哋變咗MP3嘅年代，已經 MP3嘅年代咧，我變咗而家去到一個 streaming 嘅年代。咁你作為即係歌手嚟講，一個藝人嚟講，你都係你客觀嘅環境改變唔到啊嘛，你唯有就係睇下自己如何去盡量去適應佢，係咯。OK，咁你適應得好好啊！
OK 啦。咁你最大嗰個坑係邊個坑啊？最大嗰個坑個 obstacle，the biggest。哇！我已經好幾個階段啦。咁都唔容易喎。你咁聽翻，譬如你即係呢30年喺娛樂圈，都唔係大家見到你嘅，即係哇靚仔啊，即係高大即係靚咁啦，然之後就好順利，其實又唔係大家想象嘅咁。偶像歌手一定會面對一啲時間嘅衝擊啦，然後即係引證喺即係聽眾心目中，咦究竟係對我嘅印象係除咗本身即係一個行一個偶像路線嘅一個歌手之外，其實佢仲有其他一啲咩嘅 substance 係會令到大家打從心裏想起陳曉東嘅時候係喎，我記得邊啲有邊啲咧係佢都覺得有價值嘅，即係我希望我做到呢一點咯。咁你而家要預備演唱會啦，咁會唔會好小心食嘢咧？其實我唔係演唱會都已經有少少㗎啦。係啦，我本身食嘢又戒糖啦，我又戒鹽啦，我又戒油啦。澱粉質就盡量少食啲啦，跟住咧運動咧我就自己盡量去 keep 住啦。你請咗個女教練啊嘛？係啊。係咯。點啊？俾人哋糟質成點啊？幾開心。因為女教練係嘛？女教練。因為點解咧？我覺得第一樣係緣分識咗佢啦，咁第二咧佢又真係一個健美小姐嚟喎。即係嗰啲有 muscle 嗰啲係嘛？OK。係啊，咁我諗個畫面會搞笑啲嘅。係啊，睇下佢會唔會攞啲皮鞭出嚟，仲要咁樣做多10下。咁但係反而咧，佢哋嗰啲標準咧太厲害咧，就係成日叫我倒三角啊嗰啲。即係練咗倒三角。我唔係要做阿諾舒華、新力東啊嘛。係啊，即係話嚇死人咩？我個頭咁細個喎，我唔想揸起支咪，我個手臂仲粗過我個頭。即係我唔想咁樣，我話唔得嘅咁樣係啦，即係。咪有 muscle 就得啦，唔使一定要麒麟嘅。同埋咧，我唔係為咗唔係為咗真係要除衫，乜嘢咁啊？即係你唔除嘅。哎呀，我嗰啲歌點除啫？冇所謂㗎，唱下情歌除下衫好寒啫嘛。他知道什麼？他很信任。係啊。OK 㗎，OK 你話就係要睇呢啲啊，係啊，唔係你練嚟做咩？真係嘥啊嘛。唔係啊，個體能啊，個體能希望自己練好啲咯。但係你不嬲體能都唔錯㗎，東東。會想keep 住，因為做演唱會咧，你會好 alert 嘅。係啦，你唔會想個 energy 咧突然間跌咗鑊。咁咯，即係呢個係我對自己嗰個體能嘅要求啫。不過你呢個演唱會咧，都可以話都係呢一個突破嚟嘅。你自己投資啊嘛，係嘛？哦，自己做製作啊嘛。我不入地獄係嘛？係咩？地獄咩？唔係天堂咩？唔係，即係咁講。因為我其實咧有少少趕上梁山啦嚇。因為第3次攞到個檔期㗎啦。係啦。第一次咧，我記得你講過俾我聽。第一次咧，佢俾咗上年嘅6月，咁啊4月話俾我聽，我下得2個月，我點樣落實啲主辦方咧？咁啊，第二次咧就俾咗今年嘅4月，咁你知逢親假期，咁可能大家都會出咗去啊。係咯，就清明又要拜山。係咯，即係都係好多嘢做啦。第三次俾我端午節。喂，咁佢就講，喂2次喎嚇。咁即係 expect 我第3次，係咪要㗎？咁樣係啦，咁啊適逢咧，我哋喺嗰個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就要最後交長租。咁我就會講，其實係咪一個好嘅 timing 咧？呢一次，咁我哋即係內部討論嘅時候，其實點樣先係個好嘅 timing 啫？係咯。咁又係，都係嘅嚇。咁你話我哋準備咗一啲新歌，又準備要出嚟，咁出咗個新歌，好似大家反應有幾好，無啦啦咧，我拍咗套戲咧，又竟然會攞到一個影視獎，咁不如食住個勢，係咯，啱啊，好啦，人生就係咁噶啦，擺喺你面前，煮到埋嚟就食啦，我哋去面對佢，OK，係啦，所以就要我哋面對佢。
呢個6月19嘅期啦。係啦，係啦。咁就開始籌備啦。係啦。咁啊。咁點解要自資？希望做得好啦。係。因為傾嘢嚟唔切傾㗎，所以有到農曆新年大家。哦。係咪啊？跟住係咪啊？跟住你翻嚟，跟住咧，大家而家又話清明節啦。即係中間卡咗好多假期。係啊。咁如果你揾主辦方咧，可能大家好多嘢要磨合啊。係啊。咁你就自己。咁我哋完全冇問題喎，係啊。哦，咁你會投資幾多位數字啊？唔係一般，因為我係一般嘅啫，因為我哋唔係做好多場。咁所以嗰條數有數得計嘅。係啊，自己有數得計。我哋自己 set 一個所謂嘅我哋叫做 P&L， 即係 profit and loss， 我哋大概攞一個成數係即係比較合理嘅。係啦。即係計到數啦。唯有就係喺嗰個 budget 入邊，我哋盡量做好件事咯。係咯。咁太太一聽到你話自資，有冇少少都話？佢梗係都會覺得，即係我其實有咩咁大不了啫？係咯。係咯。佢又驚你辛苦啦，咁你要出錢，又要出力，又要出腦。嗱，我同佢講，嗱，你 expect。成日都會有投資人行埋嚟，都係嚟得切咁樣去投資人咁傾。咁我自己都唔冇信心投資嘅嘢，我點樣叫人哋去投資咧？係咪？睇你哋真係開過一個家庭會議講呢單嘢嘅喎。係咯。喂，我自己唔攞錢嘅，我 expect 人哋攞錢出嚟啊。係咪啊？啲咩理由啊？係咪先 ？OK。咁有咩咁大不了啫？其實係咯。咁佢就都係一樣嘅啫，係。咁其實你屋企嗰個財政係咪喺佢手上咧？你係咪要申請㗎？唔係，係喺我手上。但係咧，我哋都會討論。但係我都會討論。係。咁有冇計過幾多位數字啊？咩幾多位數字？做過演唱會啦。8萬計咯，8萬計咯，係啦。計到數幾百咁咯。因為我哋場數唔係好多，場數如果多咧，就相對嚟講，所有嘢都要揼嗰個場數嗰個 number 啦。係。你而家預計係幾多場？而家都唔敢開咁多場，我哋攞嗰個期咧，其實我而家公佈1場先嘅啫。係啊，梗係啦。因為佢搭台同埋拆台嗰度3日㗎嘛。係啊，我咁啱攞咗呢個期，就只能夠容許呢一個中間少嗰幾日。唔緊要啊，呢啲。如果大家會支持我做得好嘅話，再喂，支持你首新歌點擊率都200幾萬啦，係嘛？係啊，超出我自己嘅預料。係咩？你預料係幾多？我冇咁預料有幾多。因為你好耐冇喺香港開，有7年冇開演唱會啦。係啊。又成日都唔喺香港啦。咁你決定翻嚟香港開演唱會嘅時候，你會唔會有少少忐忑？即係點咧？係咪咧？好唔好咧？會啊，即係點解我哋會講呢個即係會甚至會傾呢個係咪一個好嘅 timing？因為咧好多時候我覺得，哇！而家嗰啲會唔會而家好多嘅年輕朋友或者我歌迷一早已經忘記咗我咧咁樣。你明啊？因為時代又轉變得好快啦。係啦，咁我又一路俾人感覺咧，好似一個香港嘅插班生咁樣。你係香港插班生咩？你唔係北京插班生？因為我出道3年咧，我就去咗台灣嗰度出第一張國語專輯啦。然之後咧，我就開始去拍一啲電視劇，因為楊登魁老闆請我去拍呢個倩女幽魂，然後後尾又有蘭陵王啊呢啲啦。咁因為內地有個劇咧，就用咗我俾我幸福呢首歌，突然之間咧我又開咗內地嘅市場，變咗中港台3地咁樣。咁啊08年開始咧，即係我3地咁樣漂浮嘅期間。漂浮。其實我都係做咗好多嘗試，係不停去做喺香港有啲 comeback 嘅嘗試咯。因為好多人講，點解你走咗一段時間啊？你係咪咩避咩呢樣避嗰樣啊？我根本就唔係一個會逃避嘅人。只不過咧，因為藝人咧，被動嚇。唔係，我唔係要避嗰啲咩新聞。唔係被動啊，你係被動啊。係啦，即係我覺得一個藝人咧，擺喺你面前嘅工作，你要把握啊，因為唔把握先係咯，即係咁樣。咁我幾個地方一齊工作嘅時候，我都其實一路都做緊好多嘗試，返香港嘅一啲 comeback 嘅嘗試咁樣咯。咁但係次次都俾第二度掹咗你走，唔係北京掹咗你，就台灣掹咗你。係咯，即係俾人有咗呢個感覺，都係一個少少一個遺憾。所以我不停喺度做緊呢啲努力，即係從2來2歲啦，然後去到時間做證啦。時間做證咧，嗰次咧係第一次做演唱會嘅時候。係。哇！我同阿 Peter 超
即係想揾公司幫我做預售啊嘛。係。阿通你好好，但係咧，你知唔知咧？你係一個喺冰格入邊嘅一個肉嚟嘅咁。你睇下。講得咁一針見血。你睇下個個做紅館咧，佢都會有一個紅隧嘅廣告。你睇下你冇。你有啊而家？而家係有啊，所以提早咗一年申，提早一年申請，仲提早成個月啊！今次有少少失策，係提早咗成個月添啊！咁提早啲會失策嘅。嗱，唔係咁啊！嗰次咧，因為冇個紅隧廣告，差啲嗱，你剩翻3個月。如果我係你咧，我話勸你。如果你做嘅話，你而家就係硬着陸嘅啫。如果我係你咧，我勸你唔好搞咯。心心不忿。嗰次即係第一次咁啊。係。我就記得有個做標嘅朋友。哦 ，William 啊。係啦，佢之前喺一路都有邀請我拍廣告。係啊。咁啊，俾我知道咗咧，佢喺紅隧嗰度都訂成霸咗1年嘅，係啊，啱啊，你揾佢啱啊。我即刻打電話俾佢，我而家可以拍你嘅廣告。你有錢嚟啦嘛？即刻嗱，你話我冇紅隧廣告，你今日有啦嚇。係啊，係啊。咁你而家即刻同我搞。係啦，我就已經唔係冰格嗰塊肉啦，我已經入咗微波爐。跟住咧，我宣傳咧，我就排咗呢樣㗎啦。係啦。好啦，咁你幾日之後俾我 video 啦，咁啊即刻揾人去係啦，遞交晒啲資料咯。係。咁幾好啊，因為佢其實都係激勵你啫，佢都係你嘅貴人嚟嘅。佢一定係年紀大過你啦。係咯。高層貴人。係啦。係你好多呢啲嘅，放心啦。同埋我比較即係我都係會點講咧？有時咧即係好多嘢就係你一定要直面嗰個難題，佢先有解決嘅可能，即係佢先有嗰個 breakthrough 嘅可能。梗係啦，你咁就係要解決問題啊嘛。係啦，完全中晒。係咪啊？係啊，所以好得意嘅呢啲性格，你就會有咁樣嘅磁場，就去有咁嘅能量嘅，所以唔一定掂。唔得幾大都要搞到佢得為止。係啊，所以你一定會加長。係咪㗎？一定嘅。你放心啦，係啊，你唔即係唔加，你都對你嗰啲 fans 唔住啊，真係。OK， 多謝多謝。咁你又要有首廣東歌出翻嚟，即係都係俾翻大家一個親切感啦，係嘛？今天我們都會飛。咁如果俾你飛，真係會飛，你會飛去邊咧？其實而家已經放飛緊啦。係。其實咧呢度放飛係嘛？係啦，係啦，即係我就係講緊。之前係上一個訪問啦，佢哋講緊就係話，我話之前嗰啲歌咧好得意㗎，即係好多時候真係好得意嘅呢啲嘢。我不如做咗好多嘗試，譬如時間做證啦，跟住咧做去到某一個時間咧，伍仲衡咧就會開始打俾我啦。係。跟住咧咁啱得咁巧咧，整咗首這種年紀咯。咁啊得意就得意在好啦，第一次見到呢啲咁樣嘅字眼，這種年以前咧真係大家對我嘅印象咧，仲係一個青春偶像嗰啲。我突然間嚟一首咁樣。但係呢個字又好得意，但係你夠唔夠膽唱先？係啊，你夠膽唱就可能就宣傳好多話題都係咁。同埋老實咯。咁既然得意，咁既然得意，咁啊好啊，不如攞呢個嚟做歌名啦咁。好，咁啊出咗呢首歌。出完呢首歌之後咧，咁我又再做歌啦。因為其實我唔係同啲填詞人去 design 我啲歌應該寫咩內容啊。冇啊，我完全覺得好尊重呢個係佢哋嘅創作。佢寫咩俾我咧？一定有佢哋嘅原因。即係或者係你喺佢哋心目中係點樣樣嘅？係啦。咁跟住落嚟咧，收到一首燒光了火柴。哦。死啦！咩火柴都燒光埋，燒光咗點？心諗今次唱唔唱好咧？唱到火柴。但係個歌詞好。火柴都冇埋，本來仲有一首話火柴，而家火柴都燒光埋，唔得下首叫打火機咩？即係我自己開始會有呢啲幻想啦，因為你知道你出到去人實喂係你好似火柴燒光嘅，下次你搞咩？咁所以就係有好多時候咧，就係好咁，我又接受啦，我又接受呢個挑戰，咁啊唱，好啦，真係唱完燒光嘅火柴，隔一陣咧個歌人又開始有發作咯，好啦，又整首歌。係啊，今日有個國語版先嘅，咁啊，不如今次我揾阿 Oscar 填詞啦，整一首《今天我們都會飛》嚇，
跟住有毛有翼添，我以為整個有毛有翼添，識飛添喎。我以為整個電光火石咁係咯，我跟住有毛有翼先可以飛。等我慢慢論下份歌詞講咩先。我就係講緊咧即係喺過往嘅即係呢啲嘢入邊咧，可能咧過往嘅舊朋友咧，我哋大家咧都各自咧有大家嘅生活嘅軌跡啦。係。咁然後咧，我哋咧都已經各自往自己個方向去。即係都放飛自己嘅所有嘢啦，係啦。係啊，但係我睇個歌詞咧，我聽咧就似係即係再見亦是朋友嗰種 feel 咯，係嘛？係啦。咁你係咪有啲都係再見亦是朋友㗎？雖然冇聯絡，係，但係即係喺情感上當然係咯，係咯。即係我講啲前度喎。係啊，你識嗰啲，我識嗰啲，但係聯絡咧，其實咧都冇聯絡。係咪驚老婆呷醋？唔係。係，唔係？係因為大家都忙㗎嘛。係啊，你知而家社會節奏好快，咁大家忙起上嚟係咯。有冇即係喺啲場合度大家撞過下面？有冇喎？哦，咁啲緣分問題啦。係啦。係啊，咁啲舊朋友咧，即係唔係女仔啦，男仔啦，有冇啲翻嚟又會見翻啊，聚下舊啊咁㗎？邊男仔？你啲嗱，即係其他啲歌手朋友啊？因為點講咧？我長期喺其他地方住啦，咁喺嗰啲地方咧，我就有啲朋友，會有啲朋友嘅，係啦。但係我呢個人咧，我偏向咧係圈外嘅朋友會更加多嘅，係啊。圈內嘅朋友都有，係啦，但係唔係接觸唔夠圈外嘅朋友。咁啊係，嗰次同你食飯。其實我係維持咧，係一個我唔係真係好主動 social 嗰啲，嗰啲生活圈子，係，同埋我好怕好怕好複雜嘅人際關係，係啦，我都有少少社恐係嘛？係啊，社恐同埋我唔想咁複雜。一啲嘢如果搞複雜咧，我就好煩嘅啦。咁所以我個生活咧其實係好簡單。係啦。係。咁但係你係你唔使驚你冇朋友嘅，啲朋友會自己飛埋嚟嘅，即係你有嗰個吸引力。哎呀，都唔強求嘅點樣？係啊。係啊。你唔使強求。係啊。佢哋會自己飛埋嚟嘅。係啊。因為你係嚿大磁石嚟嘅，嗰啲人會中意黐住你嘅。係啊。你又好即係。其實我都係好可以做朋友嘅，不過係啊，有時係我自己，好多又懶得嘅就係。咁你都其實頭先你講嗰個冰箱嗰塊肉咧，即係你嗰個嚇，其實你個冰箱好多朋友啊，真係，你好多朋友冇見嘅，你有冇覺得啊？有，即係你一批呢批擺出嚟，你唔記得咗啦已經。係啊。係。往往都係，譬如我翻嚟香港宣傳啊，或者咩，我撞翻好多喺行內嘅朋友啊，一見面就即係獲得翻好多個暖意啊，係啊，俾我好多即係心靈上面嘅 support 咯。係，不過你都叻啊！你喺香港都唔係長時間啦，但係嗰次我同你食飯咧，成張台咧冇一個係圈中人嚟嘅。係咯，點樣識埋呢啲圈外？因為朋友搭朋友介紹。即係啱傾喎，就會得閒就會約下咁樣噶啦。咁你同佢哋一齊即係圈外嘅人嘅相處，會唔會佢哋都當你係一個偶像咁樣去？唔係呢個係一個好表面嘅一開頭，大家識嘅咩啫？即係我相信做得朋友嘅，即係一定係喺好多傾談嘅方式咧，大家發覺。係嘛？我哋好多人係可以即係有交心嘅。係。咁然之後，即係慢慢喺呢個 level 度，慢慢自己建立咗個友情喺度。係。想睇更多精彩內容，記得啊 like、share 同 subscribe。Thank you。